大家好，我係破子治癒 Broken Fingers Plus 嘅 founder 啦，我叫 Yoma， 係啦。咁其實我已經做咗皮具10年嘅啦，係啦。咁我2年前就轉型做咗一個社會企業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主要嘅使命就係會想賦能翻一啲身心障礙人士啦，就俾翻一啲訓練同埋就業機會俾佢哋嘅。咁你希望佢哋可以透過手工藝啦、皮具啦，尤其是係可以發光發亮俾呢個社會看見嘅。我哋同身心障礙人士合作嘅方式咧，就係我會同香港嘅庇護工場請翻佢哋做一啲工藝嘅。咁我就會負責設計一啲皮具啦。咁我就同佢哋做一啲技術嘅交流。咁然後佢哋就係負責幫我生產咯。因為佢哋天生係有一個好專注嘅能力，甚至可以講話佢仲整得靚過我。咁今次嚟同我擺檔呢個 Thomas， 我哋已經合作咗9個月嘅啦。然後我喺呢個復康力量嗰度認識到佢嗰陣，就又係揾佢嚟做嘢。佢都係自閉症人士嚟嘅，但係佢就好中意講嘢。咁咧佢又好中意我嘅品牌嘅嘢啦。然後佢又可能對 fashion 啊，佢又好有興趣。咁我覺得我同佢好夾啊。佢sell 我哋嘅理念啊，sell 我哋嘅產品啊，佢都會 sell 得好好，同啲客人溝通得好好咯。我喺呢個品牌已經差唔多成9個月啦。我負責做一啲宣傳啊、推廣同埋介紹一啲我哋嘅品牌嘅信息，做下啲工作坊啊、講解啊、推薦我哋嘅品牌啦，同埋可以互相認識一啲社會上唔同階層嘅人啦，增加我對時裝嘅業界嘅接觸。自閉症人士同平常人溝通嘅方式唔同嘅，係啦，我覺得要俾好多耐性。咁當然佢做到一啲嘢嘅時候，要俾好多讚賞佢，要俾好多認同佢咯。當佢覺得自己做得好，佢有成功感，佢下一次都會做得好嘅。其實最終都係想佢可以有一個訓練同埋就業機會啊。